典情感再次接通，盡訴心中情，白韻琴。各位朋友，大家好。頭先上一節咧，你哋都睇到啦，我哋香港人真係幾威猛，係咪？即係幾和平。即係我好相信呢啲事情咧，喺第二度都唔會咁容易發生，因為香港啲人好聚集得好密集啊，係咪啊？你話如果喺歐洲啊嗰啲國家，你一下叫咁多人，成個國家有時有啲人都係幾廿萬人啊，或者成個城市都唔係好多人啊，香港係咁多，同埋嗰個即係咁大嘅地方俾人哋去佔領啊，都唔係簡單嘅，係咪啊？係，所以今次係即係抗爭得嚟又好開心啦！亦都可以話係香港嘅機緣際會啊！即係香港將會係一個好芬芳嘅海港，又靚又芬芳，又自由又民主又平和，係咪啊？所以香港係好值得有自由同埋民主嘅制度。因為質素真係非常之高。我哋大家都以引香港人為榮，以香港為榮。咁其實我今晚有啲語無倫次啊，因為實在太開心啦，係咪啊？係啦，咁你知道一個人戀愛起上嚟咧，就會語無倫次啊，唔識講嘢嘅。咁我就而家就同即係我哋住喺個地方香港，即係名如其實香嘅講啊，全世界都會覺得我哋好芬香啊！係非常之好，因為今次有好多人就算唔識咧，係譬如喺街見到都會互相傾下偈啊！即係大家係好咩？即係好溫暖啊！即係又你要唔要毛巾啊？你肚唔肚啊？你食我啲餅乾啊？有時咧，即係第二啲嗰啲請願啊是抗衡咧，就有啲唔係佢哋隊嗰啲人行過都會噓佢哋嘅。而家呢啲冇嘅，今次冇，完全冇啦，係啊，係咪啊？我真係覺得同你有緣喎，咁多人都可以撞到啊！喺街度撞到人哋，以為我約咗你。係啊，有人係啊，咦？點解啱即係最尾分散嗰時，佢咦？你哋做完節目落嚟唔係啊？我哋聽日佢先做。直情係對口對面咁見啊，係咪？所以我哋都係應該多啲合作嘅。係啊。而家係咪我哋仲可以放一啲片段俾大家睇啦？佢哋啊將所有嘅路面已經封鎖晒，入唔到去㗎啦。咁依家我哋就唯有係咁樣靠人力啦，盡量幫到就幫，我哋就將佢推晒入去俾佢哋。遍地佔領，到處清場，當權者防報警，激起香港人嘅怒火。但慶幸人間有情，知道佢哋入邊有幾辛苦，學生有幾痛苦。我哋身為可以做到一分力嘅市民，我哋都盡量去幫佢哋。司機大佬唔知現在，仲佔銀幾萬蚊喺全港油站掃走7200支水、600個眼罩，為喺政總嘅學生打氣。我哋要求嘅嘢，我哋盡量可以滿足到，盡量滿足佢哋，因為佢哋係我哋社會嘅將來。佢哋為緊我哋香港，為緊我哋下一代嘅着想。截至尋日晏晝，已經運咗超過300轉物資。跟住好多司機熱心嘅司機咧，都話冇問題，出嚟都可以幫，出得力嘅力，出得錢係錢。所有司機都有銀錢。攞錢出嚟買晒所有水啊、物資啊，盡量幫佢哋。可惜警察阻擋去路，入示威區嘅路一啲都唔容易。裏邊嗰個已經係我哋物資冇入資入嘅，我哋冇話俾你聽。你而家如果遲啲物資入去嘅話，會攞得你錢嘅。你俾物資運入去個人就要登記資料，你即係針對佢個人啦。而家你哋想裏邊水做你就希望以後冇人夠有物資啫嘛。最終要人傳人，喺尋日清晨先可以將物資送到去政總嘅人群。附近一帶仲有大約8個固定物資站，不過而家被迫要打游擊戰，市民有出就冇入，物資好難補給㗎。各位朋友，頭先你哋都睇到啦，其實我所見到嘅我哋呢個片段同我所見到嘅片段呢，仲差好遠，因為有啲係好多人搬嘢，好逼咁樣，同埋有啲係喺度落緊雨嘅，有啲人呢就當一落雨嗰陣時，又去揾啲嘢遮住啲物資啊，嗰啲。即係驚佢哋揼爛。係啊，個個都自動自覺嘅，又冇人搶啊，又冇人夾硬嚟啊。
即係我覺得哇，呢啲真係香港啊，冇改錯名，真係香啊，好香啊！因為除咗見到即係貨車司機咧，我真係見到喺食飯時間之後都翻工嘅 OL 啊同白領咧，真係攞住一袋二袋水啊食物過去，即係話我哋就雖然就唔可以罷工支持你嘅，係啊，咁但係一抽都係一抽啦，都係集腋成裘啊嘛，係咪啊？同埋即係唔係講個物資嘅問題，而係講嗰啲人可以咁無私，同埋即係咁合作，好似唔知夾咗幾耐嘅啊！咁另外一點咧，我要講嘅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啲警察先生咧都辛苦嘅，因為佢哋係執行職務嘅。咁我知道有啲當警察嗰啲咧，佢真係如果佢唔係咁攰咁辛苦要輪班咧，可能佢落咗班嗰陣時，佢又去做另外一方面，因為嗰陣時佢係執行緊佢嘅任務。咁另外一個時候咧，佢可能係追求同埋支持佢嘅理想。咁其實唔係話有矛盾嘅，即係唔係話兩邊人嘅，因為人有時喺某種情形之下就做翻佢某一個份內嘅嘢，唔出奇。咁我都見到有啲警察自己擺咗啲黃絲帶嘅相嚟啊，會擺上網啦。甚至我都識兩位警察同埋即係佢哋都係好支持今次即係香港市民嘅行為啊。係啊，佢哋出嚟維持秩序咧，亦都係佢哋嘅工作嘅一部分。咁但係雖然佢哋話辛苦，初有啲辛苦，但係後嚟咧，我覺得啲群眾咧都唔係咁同佢哋抗衡。係啊，佢哋都冇咁辛苦，不過始終佢哋有好多又要武裝啊，又要小心啊，同埋點都係有啲抗衡嘅時候。我反而見到嘅畫面呢，就係即係當然放催淚彈嗰時有驅趕嗰時會即係會啲人會走啦。但係見到即係夜晚好和平嗰時呢，啲差人係即係會喺同啲示威者有傾佢有講啊，即係因為佢都攰啊嘛，即係大家會傾下偈啊，甚至有見到有示威者，譬如見到你啲差人好攰呢，俾條毛巾你啊，問你飲唔飲水啊，食唔食餅乾啊？咁啲警察亦都係好安全，係即係好安心啦。喺啲示威者面前食飯盒啊，即係呢場面咧，其他地方見唔到啦。即係私底下其實啲警察，其他地方我覺得任何嘅請願示威咧，都唔會見到冇呢啲話對抗嘅地位嘅，但係可以即係一齊去傾偈啊，互助融洽啊咁樣。即係警察係安全喺呢邊食飯啊，好好嘅。所以呢個講法咧，就真係又係我哋香港人嘅驕傲。我哋係從理性度睇。咁當佢喺要執行佢嘅任務嗰陣時，咁佢又去盡力去做。但係今次咧，我覺得佢哋雖然啲警察哥哥咧，雖然係辛苦，但係我相信佢比佢哋想象之中冇咁辛苦，因為大家都係和平理性。係就算有少少係初開始嗰陣時有少少對行嘅嘢，但係都係好短時間嘅。同埋啲人好鼓勵佢，譬如啲警察換班呢，啲人就話辛苦晒，會幫你拍掌啊，朝頭早起身啊，早晨啊，即係好似一個家庭咁，好融洽嘅。係啊，呢個真係好偉大，好難得嘅。咁你估香港呢個名真係永存嘅咯喎，即係唔係淨係得個名嘅啫喎，真係好馨香嘅喎。係啊，我都講到冇得嘢好講。其實唔係，因為我覺得太讚得太犀利啦，好似自己讚自己咁。但係事實就係咁，都係太過可以引以為榮嘅。因為我雖然係香港人一份子啦，但係幾百萬人或者上千萬人嘅一粒微塵啫嘛，係咪啊？但係呢粒微塵都會因為成個地方而覺得開心興奮嘅。一粒微塵都有貢獻，即係聚沙成塔啊嘛。係嘛？不如我哋再睇啲片啦。英美撐普選，全世界睇住。試問誰還未發聲？都寫我旗，誰為我勝？請香港人繼續在風雨中擁抱住自己的民主。Support Hong Kong people。試問誰能未覺醒？抗爭路上，我哋並唔孤單。我係香港人。眼見警方暴力對待手無寸鐵嘅市民，支持香港人嘅仲有美國。The United States supports universal suffrage in Hong Kong in accordance with the basic law, and we support the aspirations of the Hong Kong people.
We believe that an open society with the highest possible degree of autonomy and governed by the rule of law is essential for Hong Kong's stability and prosperity. 路透社仲話，美方有官員私下接觸中方不同級別嘅官員，提醒香港要保住世界金融中心嘅地位，取決於中方點樣處理佔中。香港前宗主國英國就擺出回歸以嚟就香港問題最強硬嘅姿態，話深切關注事件，會傳召中國駐英大使。首相卡梅倫仲話有義務為香港發聲。Because obviously when we reached the agreement with China, there were details of that agreement about the importance of giving the Hong Kong people a democratic future within this two systems approach. 至於日本就話關注佔中活動，期待香港維持自由開放嘅體制。香港加油，台灣人都支持你們。嗱，各位朋友，你哋睇到啦，就即係喺海外嘅中國人啦，或者歐美嘅領導人啦，佢哋即係對香港嘅關注啊，同埋即係支持咧，就好明顯咁樣啦。咁我哋而家香港係唔淨止係出名嘅，係好值得驕傲嘅，因為我哋係好文明同埋好有禮貌同埋好理性嘅群眾，係咪？就算係唔係住喺香港嘅人呢，即係譬如啱啱應該牛津大學啊、柏林啊大學啊、台灣，甚至澳洲啊、美國啊好地方嘅華人啊、香港人啊，甚至對中國人呢，都會自己拍片啊、唱歌啊，講啲鼓勵嘅説話去支持翻香港依家呢場咁嘅即係民主嘅運動呢。其實係好感人啊！即係好，因為佢哋雖然唔可以嚟香港參與，但係佢哋都會一齊去支持，即係可以貢獻到幾多，可以鼓勵幾多都咁做。發展落去呢一個即係和平嘅請願啊，同埋表態咧，會維持幾耐？會得到咩效果？你有冇一啲預測嘅心得？其實我預測就係，如果政府唔讓步咧，或者梁振英唔落台咧，其實呢個運動係會延續好耐，即係最少呢個星期。咁可能甚至即係有悲觀少少。不過其實又好彩，啱啱又有2日假期喎，仲係國慶啊，即係10月1號嘅國慶啦，係咪？10月3號星期5、6，因為星期6、星期日又係假期。係啦，所以我覺得呢幾日都係會即係都幾精彩。係啊，咁我相信如果政府再唔回應，可能啲學生仔可能會有啲新諗法啊，可能會有啲新嘅活動啊，咁樣都唔出奇嘅。贊唔贊成有啲即係冇出嚟參與過，點都嚟參與？係呢個睇下啦，係啊。蘇州過後冇船搭啊。同埋要睇下，即係有啲人話會唔會佢哋去？即係有啲人話係好暴力啊。好危險！冇啊，喺現場係即係，如果你去過咧，就肯定就唔會咁樣諗啦。即係你未去過先話係好暴力，甚至都唔危險啊！即係當初星期日。即係你嘅意思係要鼓勵佢哋點都好啦，為咗見識。我而家見到好多大陸嘅人嚟，佢話我今次唔係嚟 shopping 啊，我特登嚟睇嘅。係啊，睇下有呢啲嘢，我好羨慕香港人。係啊，啲人又話影響到人做生意，其實唔係，我見到喺旺角六福珠寶都開門。生意就一定會有影響㗎啦。譬如我喺銅鑼灣啦，嗰啲。賣西藥賣中藥嗰啲，佢真係冇啊！賣珠寶嗰啲直情閂門啊，因為嗰個深時候邊度仲有人心情買珠寶啦？但啲食肆就反而就好多生意，附近都唔係太多。食宵夜啊，食早餐啲就好多。係即係一啲啲啦。即係有啲得益，有啲就損失。唔係有啲咧，即係大鋪頭飲酒席嗰啲，我覺得係差咗嘅。不過咧，我覺得呢啲情形係。唔會太耐嘅，雖然大家都會受下苦，但係有啲嘢都係要付出代價。呢種嘅代價嚟講咧，都所同付出嘅代價同得翻嚟嘅咧，其實唔係好成比例，所以我哋都理解佢哋嘅傷痛，但係亦都希望我哋香港呢個香港呢個名詞呢種咁嘅情況咧喺歷史上咧可以帶嚟一個好好嘅典範。絕對會，因為只要你爭取嘅嘢啦，其實個利益好處係比你可能暫時嘅一陣嘅陣痛嘅損失為大咧，其實都係值得嘅。即係可能可能呢幾日生意會做少啲，但係都唔緊要。其實最緊要就係政府盡快去回應啊、讓步咧，咁大家咪都開心。仲有咧就係好多地方咧就發出嚟香港嘅旅遊警告，但係相反地，我發覺我啲親戚朋友住喺外地嗰啲有旅遊廣告，即係警告嗰陣時咧，就打電話嚟，喂，我嚟啦，我呢2日嚟啦，我話做咩事啊？你唔怕？佢話邊日係咧？我就為咗特登嚟參與。
同埋即係發生咁嘅事都咁和平，咁平時咪更加之和平。即係連呢啲時刻都可以咁和平，咁我相信香港幾時都和平。未來明天會更好啊！即係必然會係大家堅持。因為其實香港個地方係風水好好啊！當年英國人揀呢個地方，佢哋係好識睇風水嘅，因為佢哋係航海專家嚟㗎嘛，你知啦。即係其實佢哋係真係識風水。其實風水係乜嘢咧？就係個地理環境。係背山面海啊，或者小溪河流有大海，即係其實風水有風有水有山，就係嗰個風水嚟講係一個總講㗎。即係呢一樣嘢咧，英國人因為佢哋航海係好多，英國人啊、西班牙人咧，佢哋都幾重視風水。雖然而家英文都叫做風水啦，但係好多外國人佢唔係直接用風水，但係其實個風水嘅理論係一樣。咁香港嚟講係一個超級好風水嘅地方。希望咁好風水嘅地方可以即係風生水起，係啊，同埋一定係嘅。呢次可以快啲有結果啦。同埋今次咧，暫時嘅陣痛會有，但係未來咧我諗啲人嚟香港旅遊啊、買嘢啊都覺得安定好多，平心靜。原來香港人咁理性嘅，香港人有好為長遠着想嘅，即係未必係 make a killing 去斬客啊，或者就算有啲咩事動盪咧，哇咁多人都冇事嘅話，佢哋會好放心同埋好 look forward，即係好嚮往嚟香港。你信唔信係會咁？我信，因為見到今次係冇推車啊，冇推啲警車啊，冇去打爛啲玻璃，冇搶嘢，完全冇壞嘅嘢。雖然警察先生佢哋都辛苦，咁日日輪班，人冇晒假期，但係我哋每個人都要付出代價，即係你要得到好處咧，點都係要有付出，即係有付出先係結果。即係譬如你想攞好嘅成績咧，你都要勤力。係啊，絕對係你做老師嘅。係啊，即係有付出先有成果，同埋啲警察少咗呢兩日咧，都仍然都咁和平，係咪？即係好犀利，即係比住喺其他國家唔會嘅。即係好似阿公阿婆咁，重重複複一唱第一和咁啊，係咪？不過冇辦法啦，因為我哋太過即係從內心咁欣賞同埋即係想歌頌我哋啲香港同胞咁偉大嘅行為，即係咁合作嘅行為。好啦，我哋而家又睇下啲片段啦。但係而家好似好唔受歡迎咁。喺呢幾日裏邊咧，有啲同事喺街裏邊精神巡邏咧，都會俾人係笑住佢講粗口鬧啦，指責佢啦。因為尋日凌晨喺旺角有架車衝向人群，而呢個時沙嚟到就被問到點解呢一度咁多人，但係就冇差人。佢就講咗呢啲肺腑之言啦。我哋都即係了解個情況，知道你哋嘅心情係點樣。我都會揾個機會，無論係點樣都，我都要揾辦法去解決。咁我嚟到呢度，我見到一樣嘢好好就係，原來你哋係好容易溝通。咁我希望呢樣嘢係一路建立落去，係最終係解決。甚至有做咗近30年嘅老差骨，話928嗰陣時，前線嘅差人已經企咗超過20粒鐘啦，有啲仲要冇食過飯，所以怨氣好重噶。仲話警隊高層好大喜功，呼籲同袍就要保持中立，想市民體諒一下，警察都要為生活打份工噶。嗱，有差人仲掛埋黃絲帶咁話，講得出做得到。各位，阿林康正，你都睇到做警隊，佢哋都有佢哋嘅難處，其實佢哋都好辛苦，所以咧，我都喺呢度咧，都同你一齊呼籲下，大家理解佢哋做工作，佢有自己嘅份要去做。不過我相信都唔使我哋講啦，因為而家我哋即係對警察都唔係屬於一個對立嘅場面，即係大家互相理解咁。咁亦都見到啱個即係警官嘅説話啦，即係初初我以為可能溝通唔到啊，但發覺原來落咗去啊，同你溝通咧，原來大家係可以彼此去溝通啊，去傾偈嘅，即係唔係想像中係咁
即係咁對立。咁當然係初譬如有催淚彈啦、射胡椒噴霧嗰時會有啲即係混亂啦，因為本身啲人都其實本身都和平嘅嗰時，我都喺現場咁，突然間可能你舉旗又係要開槍啊，即係又有啲傳聞又話會出嗰個我哋都唔好講翻轉頭啦，我就有個期待咧，就係我希望過埋呢個週末咧，即係就可以有人出嚟做啲嘢，政府要回應嘅係啊。等我哋可以和平咁散開，同埋唔好令到我哋啲人咁辛苦。即係我自己希望就係，譬如令到我哋啲香港同胞咁辛苦啦，即係唔好警察咁辛苦啦。就算點樣做到叫幾驕傲幾好，已經謝㗎啦，或者10日8日。係啊，好辛苦啦，係即係又要唔翻工，跟住又要即係唔賺錢，又唔去娛樂。所以我覺得我希望咧，去到呢個週末就即係有啲人係要回應嘅，即係希望有啲人就唔好為咗自己權力。當然係當權派佢哋要出嚟 pamper 下，所謂即係安撫啦，同埋回應啊，同埋做一啲實在嘅嘢。係即係我相信佢哋自己都知道係要做啲咩事。我相信佢哋係會。不過做得令唔令人滿意咧，就係兩回事。即係佢選擇做唔做咧？我就覺得佢未必會做咯。係啊，我就好希望佢嗰個係最需要佢做嘅人。係，甚至可能佢要落台同要成日政府要讓步添。係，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佢需要咁做。係啊。唔係淨係你覺得，好多人都係咁同意嘅。係啊。咁講到出口啦，嗌到出嚟啦。好似嗌佢咁。不過咧 ，knowing him 除非係有最高嘅指示，如果唔係，佢唔會主動嘅。呢一樣嘢我都唔係咁睇好。係，即係我都驚就如果咁搞落去咧，即係唔讓步，會有啲失控嘅情況，我驚。即係希望唔好。但係我覺得會好嘅，會好嘅。即係我最好嘅希望同埋最美麗嘅等待，因為我覺得香港人係好攰㗎啦，係啦，點樣都好啦。捱呢咁嘅2個禮拜都唔係容易嘅，即係希望大家體諒，同埋我哋都祈禱祝福香港明天會更好，係咪？係啦。咁我哋仲有啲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好啊，仲有啲片啦。阿婆憤怒爆粗，袁彌明叫 CY 下跪。絕對為大家爭翻口氣咯！前晚一面憤怒咁現身 MK 力撐佔領行動，佢就仲喺微博度鋪粗口發功啊！已經冇人理會佔中三子噶啦，而家係全香港人一家老少，通通為學生發聲。一樣發生憤怒男嘅仲有多文尼，尋日做完嘢就即刻落 MK 聲援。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有冇搞錯？即係點解可以話佢哋係暴民？點解話呢度亂？點解話呢度冇秩序？有邊一個暴民？啱嗰段片即係其實人就冇分佢你我咧，即係你大家無論係咩崗位、做咩職業、做邊行，其實都會有人係出嚟去支持同埋鼓勵嘅，係咪？好啦，咁啊林康正，你又有啲乜嘢除咗呢一樣嘢再同大家傾嘅咧？就係其實初係即係見到啲學生肯出嚟啊，即係初會擔心啲安全啦，最可能有啲傳聞啊點我都即刻會出嚟睇下啲學生啊。咁樣見到其實好多學生呢，除咗課堂上學嘅知識，今次出嚟真係有親身去經驗一個社會嘅經歷，係對佢哋成長係好重要咯。即係我以一個即係如果係即係老師嘅角度呢，其實係見到學生喺今次事件有成長，肯嚟即係喺屋企走出嚟去社會長大咧，好開心。總言之咧，我哋應該珍惜我哋喺香港呢個居住同埋呢個自由、呢個民主同埋呢個環境咁好風水嘅地方。
我哋個個都要珍惜啊。同埋有啲學生同我講咧，平時屋企我唔做家務咧，我都連拖地啊、掃地啊、煮嘢食都唔識。但估唔到嚟街就要會幫手執垃圾，好開心啊！原來我中意識做呢啲嘢啦。咁翻屋企咧，我都會多啲幫阿媽做家務啊，即係咁樣，即係好開心。你聽到啲説話。係啊，林康正啊，除咗呢一樣嘢，你知唔知啊？我哋香港仲有好多海港，仲有好多人哋冇嘅，我哋都有嘅喎。係。譬如乜嘢啊？譬如會唔會就係啲清新嘅空氣咧？因為今次鯊魚啊！哎呀，鯊魚啊！哎呀，咁就驚啲啦。唔使驚，其實咧，你哋大家睇下啲片段啦嚇。鯊魚。兩隻水警輪加隻艇仔揾咗2個鐘，喺度揾緊咩啊？原來將軍澳銀線灣又俾人發現到大黑影啫。尋日下晝4點幾，有個女仔游下水，見到條3米長嘅大魚黑影，懷疑係鯊魚喺防鯊網外面暢泳緊啊！嚇到佢即刻上翻水，再衝翻屋企揾阿爸報警。即係冇聽聞嗰度。我哋都就係見到個水警咁樣嘅。哦，即係大魚喺度。我到那邊那個浮漂上有人問我不太清楚，我也沒見過。未見過。不過搜索過就唔見有大魚，幾十個泳客都照落水，唔知發生咩事。康文署就話，職員救生員都會加緊監察泳灘嘅情況，同徹底檢查防鯊網。咁今次呢個銀線灣啦，即係發現即係懷疑啊，有鯊魚嘅蹤影咯。其實之前好多年前咧，都已經係有鯊魚，都係銀線灣啊，有鯨魚啊咁啊，係啊，咁仲有海豚啊，海洋公園咧，你睇又話係啊。中華白海豚嗰邊都有，如果係喺大嶼山嗰邊啊，海洋公園都有。哎呀，中咗招添。咁所以香港係一個自由嘅地方，係福地可以講係即係各種魚有多有魚，係咪？乜都有係啊，即係咩魚都有。係一個福港同埋福地。咁我就真係除咗我哋為咗呢個 event，即係為咗呢個事件咧，引以為榮、引以為傲之外咧，我希望我哋香港人咧好快脆咧，又可以收拾心情咧喺度即係再做翻我哋嘅日常嘅工作啊！一樣欣賞我哋住喺呢個四季如春嘅地方啊！即係同埋咧，你知唔知啊？你住一個地方咧，其實係好似香港咁啊，係世界好難得，有4季，春夏秋冬都好清楚，係咪啊？甚至又有雨季又有好大太陽。有時候乾啲，有時候濕啲。係啦。咁即係我覺得，我而家忽然間即係覺得自己住喺香港，簡直係幸福過幸福啊！所以我哋真係要好開心同埋好珍惜。你諗下，有啲地方係冇4季嘅，你喺夏威夷咧，成日都係好熱嘅，熱黐黐嘅，咁你舒唔舒服啦？有啲人好怕熱噶嘛，係咪啊？有啲地方咧就成日落雨嘅喎，咁你喺北歐有啲地方咧，成日都係半年都係黑夜咁樣，凍冰冰又少見太陽。係啦，咁樣譬如我哋我有一次去到俄國啦，即係蘇聯啦，咁日頭都要黑掹掹，或者夜晚黑都有太陽嘅，咁好似唔係好慣，所以即係香港咧，唔好話風水，天氣都好。即係24氣節，一年係全部可以好感受到啦。係啦，人傑地靈啊！今晚我哋呢個節目咧有個總名稱，我忽然間諗到，你覺得係乜嘢啊？你都冇寫，你即刻睇 Q 卡。香港的幸福。香港頌啊！我哋歌頌香港。香港頌好啊！唔係淨係香港呢個地方，香港人啦，係咪啊？歌頌嗰種。香港人啦，香港嘅地方啦，香港嘅風水啦，香港嘅文化啦，愛心啦，香港嘅自由啦，民主啦。同埋香港嘅警察啦，係啊！因為啱即係突然間諗起啊，即係喺腦諗起啊，即係話鯨魚啊嘛，之前啲人係即刻幫手，譬如擱淺鯨魚，想擺翻，即係幫你想救翻鯨魚個落海啊！又幫佢聯傷啊，又送翻佢入。非常之好啦，因為啲鯨魚咧，如果會游到上岸咧，因為啲鯨魚係靠音波啊嘛，喺海入邊。咁如果個海度即係啲水濁啲咧。咁啲音波就打亂咗，就去咗上岸。但係見到啲人就即刻可以即係好即係
呢條鯨魚俾人話唔關事啊嘛，不如攞咗嚟食啦。佢哋唔會係會救條鯨魚，即係香港人係好有愛心、好有知識㗎。即係講起呢一樣嘢咧，就上一次咧，我哋就喺海岸度捉到有人捉到一條大魚，咁樣咧就想我哋劏咗佢，應該係鯊魚嚟嘅。即係幾大度？咁大成張台咁就養咗喺利園酒家嘅一個缸度。咁但係嗰個缸咧就唔係，即係其實普通嘅缸係好大嘅，但係嗰個缸咧係對頭對尾隻缸咧就好辛苦嘅。咁阿 Paul 咧就代表啲人咧去告嗰個利園酒家咧虐待魚，即係嗰個就成為一個案例。結果咧就將嗰條魚咧就有人捐錢咧就買咗出嚟咧，就放咗喺海洋公園。哎呀，好好喎！係啊，咁呢個咧係好多年前咁樣，就係為一個魚嘅權益嚟打官司。即係連魚都會係好愛錫你。係啦，同埋又有好多人肯出錢嚟將嗰條魚救翻出嚟，因為嗰個酒家佢哋就係用錢買翻嚟噶嘛，係咪？同埋可以展示啊嘛。但係就因為有人見到哇條魚咁樣喺嗰個缸度，直情游都唔游得，頭又對住，尾又對住嘅，咁所以咧就即係本來就去告佢哋啊，但係淨係告嗰條魚係佢哋噶嘛，係佢實實在在出咗好多錢買翻嚟噶，你冇理由逼佢去放啊嘛，所以即刻又有人肯捐錢，咁啊將嗰條魚買咗落嚟咧，擠咗喺海洋公園，咁啊海洋公園咧初時咧都話要收團養費嘅，但到撈尾咧佢哋又即係當然經過啲人嘅努力咧，就變咗好自由咁喺海洋公園嘅大魚缸裏邊。即係可以話係即係酒家同埋嗰條魚啊，甚至海洋公園三全其美喎。即係三方都有得益。不過當時嘅酒家有少少蝕底，因為嗰啲負面新聞。點都好啦，我哋今日講就係我哋希望我哋香港又香又多魚，有多嘅好處，有好多嘅盈餘，同埋我哋希望香港嘅芬芳同埋翠綠可以散喺全世界。好啦，大家同埋多謝咁多香港人。有咁好嘅展示俾全世界睇，乜嘢叫做和平？咩叫質素？和平嘅請願係啦。咁今晚咧就我哋抱住一個開心嘅心，雖然咧係沉氣啲，你同我都係好沉氣喺度講，但係因為好嘢咧，好似講極都唔完咁樣，所以咧就請你哋原諒我哋嘅心情。因為太美好而講多咗。咁 but anyway，祝大家晚安。祝大家晚安。下個星期見。好啦，下星期見啦。拜拜。拜拜。